咁你去到張文藝界面度咧，首先你一定要點擊一個工具，就叫做咧 Canvas。咁你就點擊 Canvas 啦，跟住咧你會見到呢度咧有一堆嘅文字。咁呢堆文字咧其實就係我喺 Instagram 度寫嘅一啲嘅內容啦。咁我想將佢變做 PowerPoint，將佢變成一個可以 present 到嘅嘢。咁佢點做咧？就係加呢一句 prompt，將佢變成變成1:1大小嘅 PowerPoint。咁就咁樣講啦，跟住然之後就將我嘅文字擺咗去。咁我揀2.5 Pro，大概等咗3分鐘左右啦，就已經咧生成咗大約13頁嘅 PowerPoint。你會見到有字啦，有 PowerPoint 啦。咁個樣其實唔差嘅。咁跟住我哋開始掃下啦。好啦，時間都到那去了。咁跟住問下問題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嗱呢度會有少少嘅問題，就係佢嗰個 layout。你見到咁樣嘅 layout 係唔 acceptable 嘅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呢啲我覺得 OK 嘅，我接受到嘅，同埋中文字咧都係靚仔嘅。